先整到好大粒嘅啫。另外湯底亦都係好清淡嘅，哇，清到好似攞滾水落去咁樣，印證到我嘅記憶係仲喺度㗎嚇。金花古廟就喺黃埔長洲島，呢個咧就係主角係個排骨，蒸排骨，佢係焗嘅，即係有少少咧乾蒸嗰種感覺咧，就係呢個啦，好好食。佢唔係平嘅，6蚊一個嘅，但真係好好食。你買一個咁揸住行得咯，係咪？一路行一路食。觀眾早晨，而家係朝頭早8點半。我所在位置就係海珠區喺後邊啊，木偶劇場。我今日咧係食早餐嘅，叫洪德路。咁啊呢度附近咧就好多餐廳都唔錯㗎。譬如面前咧閃下閃下耕田工啦。咁但係我咧就想去前邊嗰間，好似唔見咗嘅咧，係我唔認得路嘅，還是係點咧？好似喺嗰邊。錯啦，就係嗰個位置。咁啊喺同福西地鐵站A 出口嘅對面嘅，咁啊面前呢度咧就車來車往同福西路嘅，呢邊先啱㗎嚇。嗰度咧就係洪德路啊，咁啊亦都係有好多騎樓街嘅。我哋食咗早餐再講。呢個唔係先頭嗰間食魚蛋飯。Hello， 各位觀眾，我早餐又到咗啦，就係呢個細嘅大集會，佢話就係呢個啦。潮州魚蛋粉咧，呢啲炸魚皮係咁樣嘅，就唔係嗰啲好硬嘅喎。咁啊再嚟咧，啲肉丸咧其實都應該係細粒嘅，而家嗰啲為咗追求觀感咧，先整到好大粒嘅啫。另外湯底亦都係好清淡嘅，哇，清到好似攞滾水落去咁嘅嚇，就係全部都應該係咁嘅。至少我開始食嘅就係咁，同埋仲有肉丸啦，肉丸裏邊已經唔算多嗰啲雜質㗎啦。似呢個就似啦。咁啊仲有一件，呢啲鋪頭咧買少見少嘅，佢哋亦都唔會裝修，又或者請好多工人去做呢件事情啊咁嘅咯。因為都係小本生意，但係咧好多食客咧食咗幾廿年咧，就真係唔食唔舒服。我有一個朋友海珠區嘅，佢而家咧已經移居咗去日本㗎啦。咁佢有一次都見到我食呢間店咧，佢都話真係由細食到大。阿何生啊，試下先啦。要落俾少少辣椒醬嘅，因為真係好清淡啊個湯底，好緊實嘅感覺嚇，唔係嗰種散收收啊咁揼落口會散開，不是。同埋咧有好濃嘅魚味，嗰種魚嘅腥味，啲粉都好，唔係嗰種透明狀嗰啲粉嚟嘅。另外咧，炸魚皮咧係咁嘅，呢啲咧就唔係食個脆口嘅，本身咧係會浸腍咗嘅會。你就要趁佢未浸腍之前快啲食啊！個湯底係有條味嘅，唔係真係淨係清湯底，亦都唔會有好大嘅感官刺激，話哇太大粒牛丸啦，冇嘅，呢啲係傳統啊嘛。呢件脆，揀粒肉丸食下先，咁應該魚蛋嚟嘅，都係好緊細嘅感覺，唔係嗰種咬落好似呢個粉團，不是，感覺上咧個味道咧比我上一次嚟好耐之前嘅時候係鹹少少嘅。呢啲就真係唔係按住比例好似溝藥咁溝出嚟嘅，有天氣啊、師傅心情啊、各種影響啊，諸如此類嘅嗬。咁呢啲咪就好食咯。我哋出食到炸魚皮啊，如果有浸咗湯嘅咧，佢都仲係脆喎。其實都幾驚嘅。
好耐冇食過啊！大家有冇食過嗰個胡鬚佬嘅炸薯片咧？大家試下，如果仲有嘅話，你攞去浸湯。咁除非真係浸好耐啦。如果唔係咧，其實幾分鐘咧，3幾分鐘咧，佢搭上嚟都仲係脆嘅。咁啊，之前咧亦都有做食品嘅同學啊朋友同我講過，係啊，好多化學嘢，所以而家都冇食啊。同人哋啲魚皮都係咧，如果佢浸咗湯好耐咧，都未軟未腍嘅咧，其實就要留多個心眼咯。咁但係如果唔浸腍都仲係脆嘅咧，嗰啲嘢冇問題嘅，唔係。好似呢啲咁樣咧，就算放喺度受潮啊，佢都會變冇咁脆嘅。佢啱炸出嚟嘅時候好脆嘅，同埋嗰個辣椒油今日唔算太辣，我魚餃嘅喎，係啊，喺呢度，成粒都係魚嘅腥味，或者你可以講係鮮味，好好食，好真材實料。同埋呢度仲有粒牛魚，咁呢個就冇魚嘅腥味，都幾多料啊！食到後面嗰啲魚皮就會咁樣浸腍嘅，一定會嘅。我又食飽飽，大家睇上個店啊！老店咧總會有一個問題，就係啲冷氣唔係好夠，佢有開冷氣嘅，我證實咗。但係咧裏邊都幾熱，咁啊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啊，早啲嚟食又或者等到秋天，不過真好食嘅。佢個湯底其實都唔算太鹹㗎，接受到嘅，比我哋廣州人嗰啲雲吞麵湯底仲要清淡啊。咁但係啲配料咧就係會有多啲味嘅，咁啊幾過癮啊嚇！帶大家喺呢度附近行下，冇錯，洪德路騎樓街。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咧，就係金花廟啊！如果我冇記錯，喺黃埔啊，真係黃埔啊，黃埔軍校嗰個黃埔咧，都有另外一個金花廟，同呢度咧一樣都係好似係廣州最舊嘅兩個金花廟嚟嘅。嗱，又睇下我記得有冇記錯啊嚇！我原來喺乾隆21年嘅時候咧，就重新修整過嘅。呢度咧就有記錄嘅，仲勁有個剪紙添。咁啊，有海珠區好多新啊舊啊嘅建築物啊，大家認得幾多？呢個純陽觀啊，裏邊好多貓咪嘅，我知道。鄧氏宗祠啊，上邊有海棠寺。南華西街仲會有彩燈啦。如果去到中秋節嘅時候咧，會更靚嘅。咁平時啲彩燈咧都係會掛住喺上邊，日光日白梗係唔開啦嚇，開都冇用嘅，即係唔會靚嘅。等陣我哋有機會都會過去睇下嘅。金花廟金花誕咧，就係喺呢度嘅。佢哋仲有設嗰個擺喺度金花殿。咁啊，農曆4月17咧就係金花誕啦。喺而家變咗呢個北安西路黃埔電廠宿舍，原來係咁嘅。咁就大家識簡體字應該睇得明啦。我記憶中係真係冇咗㗎，但我唔知咩事咯。當時我唔知，我而家今日嚟睇見我就知啊。即是話咧，以前咧就係濱江嗰邊嘅，咁啊後來咧就因為世界大戰啊嘛，咁冇咗啦，冇咗咧就應該係後來遷咗去黃埔區黃埔軍校嗰邊，咁然之後咧就叫做保留住啦嚇，然之後一路到依家咧咁就變咗宿舍啦。唔正確印證到我嘅記憶係仲喺度㗎嚇。金花古廟就喺黃埔長洲道。金花娘娘啊，拜乜嘢咧？就真係拜家庭啦。可能有啲婦女想家庭和睦，梗係美好的願望，梗係要去祈下福啊，又或者可能會求子啊，咁各種都可以嘅。咁啊喺呢度好易揾得到嘅啫。大家如果咁啱經過
喺地鐵站對面過嚟，咁可以過嚟睇下嘅。工程嚟咧又可能係未免花多咗時間啦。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啱經過，我記得好似都要有啲嘢睇下嘅喎，咁啊可以過嚟呢度睇下。外仲有一樣嘢咧，大家都可以嚟呢度睇下嘅，就係當時係基督教啊喺呢度咧係有好多佢哋傳教嘅地方㗎。等我揾下先。我食早餐咧就係呢度啦，都幾多客人㗎嚇。榮昌好出名嘅。就係呢度啦！美國基督教同仁會派人來華傳教、修建教堂同埋醫院學校咁咧，其實就係呢個位置，係比較早出現嘅西式產科醫院嚟嘅，就係呢個位置。咁而家變到面目全非啊！但係間屋呢個建築物應該都仲係當時嘅，因為點解咧？佢立咗呢塊牌咧就唔喐得㗎啦，就唔可以話我拆咗佢啊，裝啲咩上去係不能夠嘅，就係呢度。呢個角度望上去上邊嗰窗咧，應該都仲係當時保留住落嚟。即使唔係都好啦嚇，嗰種風格咧都唔係話近呢兩年出現嘅。即使係啲窗係換過都好啦，你話擺咗用咗百幾年，我覺得可能性唔係好大，但個風格應該仲係保留翻。咁但係裏邊咧，似乎就什麼都沒有㗎啦。以前醫院唔係好大嘅，就係咁。我附近咧就有好多市場嘅，譬如話龍土尾市場啦，咁啊喺呢啲地方行過去咯。咁今日我就唔過去啦。附近亦都係好多美食嘅，譬如話湯粉世家啦嚇，鹽香啦都係潮汕風味嘅。同時亦都會有好多樓盤啦，譬如對面嘅萬科。咧海珠區呢邊呢啲路咧，其實都係好狹窄嘅，就喺呢度望得到出去咧。都係單行線嚟嘅，即係同一個方向嘅，佢就兩車道，咁仲有一個車道咧就用嚟停車咯。呢個好似係新開竹升麵。五寶粉麵19蚊，之後咧嗰個華輝拉腸啊，仲係長者飯堂，即係咩意思咧？咁啊，首先你係呢個區嘅長者，一定係喺度登記咗先嘅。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揸住個卡去充值啊。咁咧長者咧就即係佢用充值嘅方式嚟控制嗰個額度。譬如話一個長者可能60歲，佢一個額度會有300蚊，咁你充300送300咁啦嚇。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去嗰度食嘢咁嘅。10號車又係喺呢度，呢邊咧長者特別多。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哋以前小時候住喺度㗎啦，咁啊就喺度紮晒根。然之後你佢搬走咩，亦都係不切實際嘅。咁住慣住熟，對慣啲老街坊啊，甚至乎咧啲醫院咧。亦都係知道邊度方便啦嚇，好似對面呢啲咁，梗係唔會話搬走㗎啦。於美食方面亦都係啦，好多啊，喺度又有承記美食，呢個係食竹升麵嘅，或者呢啲燉品王咁啊，22蚊竹絲雞煲仔飯，咧亦都會有好多舊屋，大家睇下斜對面又有一間，佢應該係咁嘅。健康坊喺度行去，嗰間已經拆咗，應該係危樓嚟嘅。咁隔離嗰個咧就可能冇問題喎，可以重新修整翻喎。喺呢個角度望埋咧後邊嗰啲屋咧，睇唔睇到個瓦背頂嗰度咧，全部生晒青苔嘅，好舊嗰啲屋。包括呢啲健康坊啊，咁行落去都係可以揾到好多海珠區啲舊屋啊，啲巷啊咁嘅。我咧就朝頭早冇所謂啦，即係行下啲巷仔。呢啲咧就係海珠區嗰啲巷仔啊，同西關又唔同嘅喎感覺。我想咧翻到去荔灣啊、西關嗰啲咧，條巷係會再窄啲嘅。咁我估都唔使估，其實係嘅，因為呢啲咧係會比西關嗰啲
橫街窄巷咧遲出現嘅。咁啊，但係當時嗰個年代咧，起嗰啲屋咧，其實大多數都係好似面前呢啲咁啫嘛，你唔會起個19層出嚟啊，不可能嘅。咧都係一棟樓就一戶人咁樣樣，大戶人家有啲咧就幾戶啦，都會有㗎。有啲咧仲未翻新咧，地下仲係用青石磚。講明咧同一個年代咧，嗰啲修建道路都係咁樣樣嘅，全部都係青石磚。呢啲唔會重新挖走晒佢嘅，佢會保留翻。但係有啲咧亦都係已經翻新咗㗎啦，好似面前呢啲咁啦。又要講下古仔，好耐之前發生過。有一次傍晚，我嚟到呢度拍攝，咁啊幫觀眾揾屋。而家我就唔怕講啦，一光一白，咧好鬼得人驚。一路行咧，你淨係聽見有人聲，但係見唔到有人啦，因為佢哋喺屋企裏邊啊，你係冇辦法裝入去裏邊睇啊嘛。有啲市民喺度煮飯啦，有啲喺度睇電視啦。你聽到四圍都係聲喎，但係睇唔見有人，好似而家咁樣樣嚇，係咪？有人講嘢啊嘛，咁啊就見唔到人，反而仲驚。咧見到人又驚，我好似前邊咁樣樣。你夜晚黑見到有個人向你行緊過嚟咧，你係會好驚嘅。就仲安靜，而且我相信大家應該都聽過唔少呢邊嘅故仔嘅。呢度仲有個街坊會所，應該係俾啲長者咧朝頭早啊咁。如果佢哋喺屋企嘅話咧，冇人照顧唔掂噶嘛，咁啊啲後生又翻工，咁佢哋咧就揾一個地方，啊，譬如好似呢一度咁，長者入去打躉咯，吹冷氣咯，傾偈咯，咁嘅，咁啊叫做揾個地方一齊照老齡化嘅問題咧。其實廣州好多地方都出現呢一種咁樣嘅照顧老人家嘅地方嚟嘅咧。頭早係好安靜嘅，同埋咧因為而家蚊蟲比較多啊，夏天，所以咧地下嗰啲積水啊、花盆啊，其實清咗好多。之前係會再多啲嘅，因為啲屋真係好舊啊，好似嗱呢啲咁樣嘅。嗱門口嗰啲花盆咧，我極有理由相信嗰個位置之前就有個花盆嘅，係咪？冇晒舊嗰啲門，係咪？已經有段時間呢治安唔係太好啊嘛，呢啲咧佢係會換嗰個門咯，咁啊。防賊㗎嘛，而家就唔會，因為咧其實上邊咧全部都係有 camera 㗎啦，喺佢哋嗰個工作站咧，啊保安哥哥咧係會全部都睇到晒發生咩事。兜兜轉轉咧，終於嚟到呢度啦！呢度咧就係先頭所講啊燈籠嗰個地方啊，都係嗰個朝頭早係唔會開燈嘅，好正常㗎嚇。如果去到中秋節啦，有機會過嚟呢度影下相，因為離地鐵站真係唔係太遠嘅啫。咁好靚嘅，佢係會唔止呢一度啊，仲有好多㗎。佢喺巷裏邊咧，全部佈置好晒嘅。前邊亦都會有好多我哋跟住阿姨行過去，阿姨咧先頭有姨喺我身邊行過，大家應該見到㗎，我就見到咯，可能行咗過去裏邊嘅啫。哦，阿姨喺嗰度。關咧就有西關嘅靚，西關咧就我覺得會美食多樣化啲嘅，人會密啲嘅。咁呢邊咧，亦都保留得到嘅同時，啊好多傳統咧都仲保留得到，人口密度就冇西關咁多。呢度仲係廣州市第33中學嘅後門，唔知大家以前有冇喺呢度讀過書啦？我左手邊呢度，好似26都喺呢度，我唔係好肯定啊嚇。咁因為而家放暑假冇同學仔係好正常。如果唔係咧，你喺我而家呢個地方行過嘅話咧，你係會聽見啲同學仔喺度上課嘅聲音咯。我哋繼續行。好多咧都係會有呢啲舊嘅建築標誌嘅，潘氏家祠家廟
就喺呢度入去啦。不過應該入唔到去咯。仲有雅興添，喺度養雀喎。只不過咧，又嚟翻龍肚尾市場啦。咁啊，呢度係近同福西嗰邊嘅，咁啊，相對冇咁熱鬧嘅啦。我簡簡單單同大家行下，睇下啲叔叔阿姨朝頭早係如何生活的。已經賣碌柚咯喎，仲有幾耐係端午節咧？啊，唔係中秋節咧，有排嘅。哇！呢個真食坊裏邊好多人喎，有剪頭髮啦、膠甲啦。又或者賣衫啦，仲有富貴竹。而家咧聽講咧，因為蚊蟲比較多，咁所以咧好多街道嗰啲人上門咧就倒晒人哋嗰富貴竹，就陰公，倒完繼續賣。感覺上呢條街好似好行過之前，因為佢翻新過啊，即係佢唔係以前咧真係好難行㗎，好亂七八糟可以咁講。而家感覺上好咗，但係咧都係會有啲小販喺度街邊擺賣嘅，都有嘅。係有啲短期租約啊咁樣賣下啲特賣嘅嗰啲小商品咁啦嚇。一邊就喺度賣水果啦，呢邊就已經係執咗笠嘅茶樓啦。咁啊，仲有呢度又可以同大家講下，每一次經過我都會講嘅。農曆新年之前啦，呢度咧就可以落過嚟買啲糕點咯。呢度係好多㗎，不過係呢度啦，隔離嗰間係包德餅家，咁啊應運而生咧會多咗好多嘅。呢個賣包嘅，度咧都係賣嗰啲糕㗎。而家就蛋糕，到農曆新年之前又賣下年糕啊嗰啲咯，好企理嘅佢哋做得。仲有呢度唔係呢一間嚇，呢度行入去。呢個啦，英記年宵喺度咧，往右轉咁就得㗎啦。認住塊牌嚟英記，阿老闆娘好開心嘅。你有咩唔明，你都可以問佢嘅，就係呢度啦。咁啊可以過嚟呢度食早餐。其實我今朝有諗過呢度食早餐，但係我唔知道佢有冇開嘅。呢度超正㗎，年糕啊、馬蹄糕啊、芋頭糕啊嗰啲咯，係啊，人手做、手工做。好傳統嘅炸蛋散啊嗰啲，係真係有個鑊喺度炸嘅。之後你又可以喺附近行下，咁啊睇下啲市場啦。嗱係咪先？即係叔叔阿姨識揀嘅，都係朝頭早先至買豬肉㗎。尤其而家夏天。1斤3兩又多啦。多魚賣啊！嗱呢度賣魚，賣豬肉，咁啊朝頭早買餸啦。呢邊仲有賣田雞。其實咧呢度咧離地鐵站有啲遠，咪咧我哋都會幾中意過嚟呢邊嘅，因為咧都係明碼實價。不過而家少咗好多。就最主要咧一個字就懶，非常之懶嘅。啲市場咪熱鬧咯，好似我哋翻到去福元路嗰啲咁樣㗎。即係嗰啲餸菜擺晒喺度賣，朝頭早啲街坊就過嚟買餸嘅。一邊就買肉，一邊就買菜，就買水果。咁至於我咧就想去前邊買花生酥，睇下我仲認唔認得到條路啦嚇。錯咗，唔係喺呢邊嘅純心餅店。係啊，我講緊純心餅店啊，唔係呢邊嘅，唔係呢邊嘅，係赤馬市場隔離嗰條街嘅。至於呢度咧仲熱鬧喎，賣菜嘅，前邊就有賣生湯嘅乳鴿啊，各種啦，龍眼啦，10蚊2斤。咗咧確實又真係同以前比係好行咗嘅，呢個係事實。咁啊改造咗都搞咗好耐啊，我記得都1年半載嘅搞咗。咁啊街坊嚟買餸咪方便啲咯。咧係呢度咧真係，尤其裏邊啊，佢係點咧？嗰啲磚啊已經太舊啦。咁咧落完雨之後咧，你一踩落去咧，咁佢下邊藏啲水嘅喎。咁佢啲水彈上嚟咧，你係成隻腳係會濕晒嗰種嘅。而家改造咗就冇呢個問題。
污納垢嘅地方少咗，乾淨咗都健康啲咯。咁我哋又翻嚟同福西啊、洪德路呢邊，咁我就諗住咁嘅，睇下前邊蒲洲碼頭嗰度咧，仲有冇船坐船過翻去河北，即係大概人民路嗰個方向嘅。咁啊，如果冇咧，其實嗰邊都好方便嘅，就一拍行橋都唔係好辛苦嘅啫，帶大家行下。保利豐花園喺呢度，我之前有朋友就喺呢度住㗎啦。咁啊，當時都仲有地鐵站嘅，都幾舒服嘅上邊。當時仲有百佳，不過而家好似冇咗。呢度咧就係地鐵站咯，再往前行少少就係先頭我哋食早餐嘅地方。我會一直往北行嘅。咁啊，呢條橋人民橋，有時候如果我哋去海珠區，譬如話沙園市場要揸車咁啊，我哋就會經呢度翻屋企㗎啦。修建地鐵呢度啲屋好多都拆咗喎，見到晒後邊嗰啲舊屋咯。我哋又翻到嚟洪德路尾啦。咁啊，前邊其實我哋已經見到咧珠江河嘅對岸㗎啦，呢個冇搞錯㗎。咁啊，我哋咧就嘗試去斜對面嗰度坐船嘅，睇下今日仲有冇運營啦。嗱，鏡頭正前方咧就係人民橋啦嚇。咁啊，其實行過去對面咧好方便嘅，我哋就嘗試今日坐船。前邊往右轉，前邊咧就已經係應該係濱江西嚟嘅，呢度洪德路3號，即係洪德路尾啦嚇。咦，似有船過去嗰個仲唔知係咪啊？濱江西路。睇過去文化宮唔係南方大廈嗰邊咧就係睇下先個大鐘樓喺邊咧冇錯喺呢度就喺呢度啦。咁啊就係夜晚會更靚嘅。OK， 咁對面咧就係西堤碼頭應該冇記錯啦嗬。早呢個時段都差唔多10點啦，都仲有好多市民喺度晨運，因為樹蔭夠多咧。行起身就唔算太辛苦喎。另外仲有先頭我哋睇過咧，話以前嘅金花廟咧，應該就喺呢度附近嘅，如果冇記錯嘅，好似係前少少，因為記路牌90幾號啊嘛嚇。而沿住你呢條路一路行上去咧，就可以行到個解放橋啦、海珠廣場啦，即係對面啊嚇，同埋天字碼頭都去得到嘅。嗱，我一路行到嚟呢度，水巴20唔止係輪到喎，因為咧我行咗咁耐咧，唔見有人上啦，亦都唔見有船埋岸啦，真係冇喎。另外仲有對面嗰個講法寫住都係冇喐過嘅幾條船，咁難道而家已經冇輪到？有可能㗎，但係點都啦，帶大家睇埋佢。咁如果真係冇咧，我會一路行到去市宮嗰個方向咯，慢慢行。冇錯，就喺呢度啦。睇嚟已經大門緊閉啦，入都入唔到啦。因為升級改造，咁啊停咗啦嚇，好似停咗都有一段時間嘅。我之前行過，不過唔緊要嘅，因為同第啲地方唔同啦嚇。香港啊嗰啲咁，其實呢度都唔叫過海，根本就係過條江嘅啫，行都行得過去有條橋，所以就算 cut 咗都冇乜所謂。你啲雨水多，嗰啲水浮年都多，垃圾都多啲，正常嘅啦。講唔到輪到咁啊，帶大家都睇下珠江河北邊啦，大家仲認得到幾多先？南方大廈應該認得啦。樓頂嗰度都仲有啲綠色植物嘅喎，聽講以前咧嗰度有餐廳嘅，不過證實過冇㗎啦嚇。
咁啊喺南方大廈隔離有棟白色建築物咧，嗰度就唔係話好傳統嘅。再隔離咧嗰個係郵政博物館嚟㗎，不過嗰度係要付費嘅咯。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就已經見到大鐘樓啦。大鐘樓夜晚就好精彩嘅嚇，我哋少拍咗啫。其實大家如果翻到嚟廣州咧，我強烈建議大家去大鐘樓夜晚黑啦睇下。咁啊再往前行咧，見唔見到有個建築物嗰度隔離咗喺個橋嗰度咧，人民橋咧，嗰度人民橋再行後啲就係白天鵝賓館。再往後一路往左手邊望下，就已經係芳村嚟㗎啦。咁啊好多高樓大廈嘅，以後喺嗰度。另外呢邊呢一棟樓睇唔睇到？呢度咧就係孫逸仙紀念醫院啦。咁行過去就仁濟路啦。一路可以去翻到人民路啊，各種都去得到㗎啦嚇。再往前一路望過去，會有睇下我仲記得人民銀行啊，各種啦，同埋呢度都見到華夏大酒店。不過咧喺呢個角度咧，你係睇唔到廣州塔，因為廣州塔咧係喺珠江河嘅南邊㗎。呢度咧啱啱就遮住咗嘅。咁同埋前邊有個紅色嗰條橋，好多車過去嗰度咧，行去嗰度咧就係解放橋啦。上星期嘅影片同大家講過，以前咧珠江河係比而家污糟得多嘅，有好多生活嘅垃圾啦、污水啦，你可以想象到生活垃圾同污水加埋會有啲咩㗎啦？臭氣熏天啦，動物屍體啦，甚至可能會有啲化工嘅排放、餐廳嗰啲污糟嘅嘢排落去。咁然之後有見及此啦，要改造唔能夠咁噶嘛，係咪？咩就珠江河兩岸好多餐廳咧都冇咗噶啦嚇。各種原因啦，一來又經營不善，二來又升級改造，第三啊環保。譬如話以前咧海印嗰邊嗰啲大排檔咧都冇晒嘅，你而家好難會揾得到咧喺珠江河邊啊會有啲大排檔嘅，因為佢默認佢就會排污落去條河度噶嘛，咁梗係唔得噶啦。而今日咧呢度咧就變成係市民啊喺度休閒啊健下身啊嘅地方咯。不過都幾熱嘅今日，哇嗰啲河，如果冇咗上邊啲樹咧，會更熱嘅喎，行得會更辛苦。咁當然你可以踩單車，但係其實咧係唔俾咁樣嘅。但喺呢度踩單車又真係好爽嘅喎，呢度淨係放跑步啦、行路嘅啫。呢度睇怕都冇得坐輪渡，呢啲都係水景嘅。呢啲咧咪就係嗰啲環衛嗰啲船咯，即係撈河上邊垃圾嗰啲船嚟㗎。咁中間有個窿咁樣吸晒入去咁嘅喎。呢就水景基地嚟嘅，呢度肯定冇輪渡嘅。再行前少睇下，不過我覺得應該係冇嘅。佢好似咧經費不足 cut 晒嘅。又係呢個陣時唔知係升級改造，準備改成係電船啊，唔知係邊樣啊嚇。終於開咯喎，但係似乎唔係載客嘅喎，佢都唔係過對面河嘅，路就咁走咗去嘅。咁啊再往前行，前面好似碼頭有船啊嚇，我嘗試下睇下過去嗰邊有冇船坐。如果坐得到過去對面係咩碼頭咧？省總好似唔喺度㗎，似係省總啊，唔好理佢，去到再講，去到同大家睇下。呢度咧有個好出名嘅餐廳叫為食街，咁啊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啲啫煲啊！呢度係幾好啊，呢度幾間都幾好啊，前面就有啫8啦嚇。呢度大家記住為食街。咁如果我冇記錯，佢有兩個分店嘅，一個喺呢度，呢個好似係總店嚟㗎，好靚㗎間屋。嗱，我講另外一間好似幾好嘅咧，就係呢一個啫8。咁咧都有一朝頭早飲茶㗎，咁但係最好我建議都係食飯啦。午餐、晚餐都好嘅。終於我又翻到嚟呢度啦，呢度係硤口碼頭啊，都係停運咗㗎啦。咁啲船停晒喺度，全部都唔喐，得翻一啲船，呢啲應該係珠江夜遊嘅船嚟嘅。
咁啊朝頭早啊，梗係停住喺度㗎啦，有冷氣嘅。我記得以前坐過嗰啲水巴唔係咁樣樣㗎。再繼續往前行咧，就會有紡織碼頭啊，同埋應該係紡織碼頭嘅，咁啊應該都冇晒㗎啦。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呢個亦都同大家睇過。至於花生酥就唔去買啦。其實如果要買咧，就喺前邊海珠橋唔係解放橋底嗰度行過去，咁就得㗎啦，唔係好遠嘅啫。我都仲有水包喎，究竟佢係運作中啊，抑還是係調度啊？即係去第二個碼頭咧，咁就不得而知啦。但係確實啦，仲有㗎嚇，仲行緊㗎。包括呢個都仲係，呢個我估佢應該係用嚟執垃圾嘅嚇，河面執垃圾啊，真係有好多㗎。呢啲係純粹有啲係真係生活垃圾嚟嘅，唔近馬路邊。第二個咧就主要係啲樹木啊，因為咧上邊好多樹木，咁你總會有啲跌落去㗎嘛，又落過雨啊，各種咁咯。只能講就係點都好過以前啊，同以前比差好遠。以前嗰啲即係生活污水又排落去啦，各種咁咯。仲有嗰個真係埋緊岸㗎喎，嚟到呢度之前帶大家睇過海珠橋啊，呢度解放橋其實都係好繁忙嘅一條橋嚟㗎。咁喺呢度咧係可以去到解放路啦。咁啊解放路一路去咧就係越秀公園嗰個方向㗎。條橋好窄，但係行起身咧車唔算太多，會舒服過行人民橋，因為咧過到去對面嘅時候咧，一落嚟嗰條路唔算太塞嘅，即係解放中路嗰部分啊、迎賓館門口啊各種啦嚇，都幾好行嘅。有時揸車有個樓盤喺度起緊喎，咁犀利嘅，珠江邊都仲有樓盤嘅，都好似好耐未見過啦。呢度有個樓盤，究竟樓盤定寫字樓咧？我認為係樓盤多啲咯，好少寫字樓會喺呢邊嘅。由於天氣實在太熱啦，我都唔行橋過去啦。我慢慢行去前邊坐地鐵算啦。天氣太熱咧，人都少咗啊！大家唔知覺唔覺？呢度濱江西路咁啊，喺呢度一路過去咧，就可以去到純心餅店啊，賣花生酥㗎啦。至於而家呢個時段好多街坊喺度唞涼啊，究竟佢哋係街坊定咩身份我都唔知道啦啊！咁啊體力好嘅咁咪行解放橋過去咯。一過到去咧就係嗰度星環廣場嗰度。咁另外咧佢隔離咧有個建築物呢度。上星期咧我哋行北京路嗰集影片咧就帶大家睇過，嗰度咧就有博物館嘅。今日我係想行博物館嘅，但係咧因為星期一博物館係關門，冇辦法咯，唔去啦，留翻下次先。呢度真係樓盤嚟㗎，越秀地產啊，真係夠膽啊！不過可能佢攞咗地好耐嘅啦，但係如果呢啲樓盤咧咁樣望江係真係靚到爆喎！你話賣幾錢好啊？呢啲極為稀缺㗎望江喎，係越秀地產先攞到。而家又嚟到中午1點半，我要食中午飯啦。咧就嚟呢度食呢個乾蒸排骨飯，有團購餐嘅，我一早已經買咗。咁其實咧可以揀呢兩個嘅竹葷麵啦，或者城城煎餃，不過成日食啦。同埋呢個都幾熱氣嘅，近期有啲熱氣，咁啊食啲再熱氣啲嘅乾蒸排骨飯，開咗一段時間㗎啦。啱開嘅時候咧就唔食住嘅，而家咧就可以㗎啦嚇。哇，仲有牛肉添啊！我買咗啦。食呢個乾蒸排骨或魷魚肉餅、乾蒸豬頸肉3選1，咁我要乾蒸排骨嘅嚇。另外仲有一個雞骨草湯啦，同埋蒜蓉生菜，再加碗白飯。咁佢售價係30蚊有找，團購價。購以外仲有呢個靚雞啦，幾生猛隻雞。嗰度見到牛肉啦都有嘅，咁我食翻乾蒸排骨飯啦嚇。係咁我哋而家呢個鐘數嚟咧，就客人並不太多㗎啦。飯之前咧，鮮泥湯，呢個雞骨草燉豬橫脷應該係
咁佢應該係不落個鐘度嘅啫即係30蚊嘅套餐連湯，你又唔好諗住佢係一盅一盅燉㗎啦。嗱，我哋睇見唔係一盅一盅燉嘅湯咧，就咁樣嘅咪好似攞個碗裝住咁，冇問題嘅考慮埋價錢嘅話咧，其實 OK 嘅。啲雞骨草都夠味，但係啲豬橫脷就唔係好夠味。咁梗係冇老婆嗰啲咁好飲㗎啦老婆煲嗰啲最好飲嘅，咁有咯。佢哋都係有配白飯嘅，而且係任裝，你食得到幾多都係你嘅。我就唔食咁多白飯啦呢個時段嚟客人不多啦，但係其實睇得出咧12點午餐時段咧係好多人㗎，因為侍應姐姐先啱啱處理好晒嗰啲衞生嘅，即係其他嗰啲台啲嘢食就全部都齊啦。呢個飲咗一半，等人繼續飲。然之後呢個咧就係主角啦，係個排骨蒸排骨，佢係焗嘅，即係有少少咧乾蒸嗰種感覺就係呢個啦。佢係會黐住喺上邊嘅，唔使走到去順德食咯。你話好唔好食喺順德，我覺得係唔會嘅一定係順德嗰間好食啲㗎啦。但係你唔使老遠揸車去順德食咯。第二個咧就仲有條油菜添呢個咧繼續有佢喺度焗下先，30蚊有找都可以嘅。專程走去順德食唔係唔好，專程走去嘅。好似我哋啱過去嘅週末咧，我都幾靚，好過上星期萬盛廣場嗰度。你擺啲蒜蓉喺上邊蒜蓉係有味咯，咁咪好值咯。唔係淨係落啲豉油蒜蓉又有油喎，幾鬼香。接落嚟試下啲排骨，有啲薑絲喺上邊嘅。佢係有啲係有骨，有啲冇骨嘅，有啲係軟骨嘅。因為咧佢有窿邊食起身咧有少少煎過咁嘅味道嘅，係一種煙燻嘅味道。好喺隻碟呢度都知燶晒。葱同埋薑咧最尾先落嚟，佢應該係將啲排骨生嘅時候咧擺喺度啦咁咧就蒸，就唔加水排骨會出油噶嘛，出咗油之後咧就會燶晒。咁佢上碟前咧應該將有啲水倒咗佢，我唔知係咪因為一汪油咁唔得噶嘛。似食緊一個啫煲，但係又會冇咁油膩咯。不過啲排骨部位咧又唔算好精彩啲肉大嚿啲，就會我更中意。份量係唔夠去到蓉邊最正宗嗰幾間食咁多嘅，冇所謂但係咧食起身嘅味道咧係真係好似喺蓉邊食到嗰個，甚至乎如果你喺蓉邊嘅話咧，佢仲有急感覺上仲冇咁焦香嘅味。順德阿伯咧朝頭早起身，好早起身佢哋一來又怕熱咧，二來真係早醒啦。整啲排骨，再加碗白飯，然之後咧整杯燒酒就開始佢哋美好嘅一生，一天。脆卜卜，跟住再加條油菜，佢停乾啲水都停得幾好，飽啦就係呢間。都幾好嘅，喺楊國福隔離，味道幾好，份量少咗啲，到喉唔到肺嗰種感覺。不過有時候唔好食到咁飽都 OK 嘅食味道。順德人就係食味道嘅啫。推薦大家唔係呢間係隔離呢個賣蛋撻啱唔好意思，呢度賣蛋撻呢個馳名蛋撻喎。上次咧有一次星期5晚老婆就冇嚟食飯，我自己食嗰次咧，我就喺度買咗打蛋撻翻去，哇，意猶未盡，好好食，好好食。佢唔係平嘅，6蚊一個嘅，但真係好好食。你買一個咁揸住行得咯，係咪？一路行一路食，真係幾好嘅。
咧就係龍津路啦。咁啊，我哋行翻呢度坐地鐵走。